Hello，大家好，係啦。咁上次比完賽之後嗰2日咧，咁都收到好多人嘅 DM 話想睇下冠軍嗰條片喎。咁我呢2日啱啱忙完啦，咁諗住俾大家欣賞下咯。OK， 咁亦都好多謝大會好大方咁樣 send 翻條片俾我。係啦，咁有2條片嘅。第一條就係開始咗10零秒之後，同啲評判講話部機有問題，重新嚟過。第2條片就係中間直接停音樂，停咗10零秒啦，20秒左右咯。係啦，唔講咁多廢話，直接去片。